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路易斯。最近我就揾到有樣嘢，我覺得都幾好玩嘅，所以呢，特登喺呢度介紹俾大家睇下。唔係 Mini 2，就係呢一個 Magic Mask。咁我而家就即刻開箱。好啦，眼罩就拎咗出嚟啦。呢度有個擁抱，應該就係俾你抹下裏邊呢個 lens 㗎啦。如果用呢個 Magic Mask 攞嚟玩航拍機，咁個視覺效果咪好正，好似玩 FPV 咁有第一身視覺。咁而家我就試下將呢部 iPhone 裝落去，睇翻我啲拉距片，睇下有冇咁嘅效果先。咁首先就打開個拉鏈。然之後呢，就打開個蓋啦，咁呢度見到有個勾嘅 iPhone 裝到落去嘅，咁好簡單咁樣裝咗落去啦。好，然後開翻我啲片先 YouTube， 好啦，就呢段啦。咁而家播緊呢，就係上次 Air2S 拉佢嗰條片啊，回翻前啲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就拉翻埋個拉鏈。好啦，而家俾大家睇下裏邊個畫面先。真係同 DJI FPV 嗰個 Goggle 差唔多咁嘅視覺效果喎。如果攞佢嚟放航拍機，再教埋雲台嘅 FPV mode 咧，真係十足十自己玩緊 FPV 一樣啊！咁不如我就而家出去試一試飛，睇下有冇咁嘅感覺先。轉頭見。咁我哋咧就唔好用原裝嗰條 cable 先，我哋唔要掹咗佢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準備一個呢啲叫做 OTG 嘅插頭。咁我呢個咧，要 Type C， 呢邊就係 USB 嘅，咁插落去個遙控器度先，然之後再用一條普通嘅電話數據線，就插落去頭先個 OTG 頭度。咁呢啲線啊同埋頭呢，可以去一啲電話配件鋪啊，即係專賣嗰啲電話 cable、電話殼嗰啲配件鋪呢，咁有得賣㗎啦，幾廿蚊個嘅啫。好，然之後呢，再插落去部電話度。咁我哋而家開咗佢試試先。然之後呢，就有畫面啦。咁跟住我就再將佢裝落 Magic Mask 呢度，吸埋佢。拉鏈，咁呢度有個位呢，因為有兩個拉鏈扣噶嘛，呢度可以呢條 cable 露咗出嚟嘅。由於每個人嘅視力都唔同呢，咁所以呢度呢可以咁樣掹長掹短咁樣，可以校翻嗰個每個人嘅視距啊，校到清為止啦。我打算由觀景台呢度飛過去對面獅子山，體驗下 Mini 2加上呢個 Magic Mask 嘅第一身視覺。啱啱起飛嘅第一個感覺，我就係覺得個畫面真係比起就咁望電話清好多。因為戴住眼罩睇嘅圖傳畫面隔住咗其他嘅光源，所以畫面唔會反光，變相就變咗清好多啦。片段而家顯示已經飛咗 1.7K 啦，越嚟越近獅子山嘅獅子頭。依家戴住個眼罩嚟睇畫面呢，就好似自己揸住架飛機飛向獅子山咁嘅感覺。
唔單止咁樣添，啲飛行數據例如高度、距離、速度同埋電量之類嘅嘢，都睇得非常之清楚，真係比起睇電話清好多。好啦，已經望到獅子山嘅獅子頭頂啦。雖然飛過嚟呢度好幾次，如果照舊都係用電話嚟睇圖傳呢，應該就會覺得悶嘅。但係今次帶住 Magic Mouse 嚟飛呢，又可以重新帶俾我啲新鮮感喎。好彩冇乜畏高嘅啫，如果唔係由眼罩望落去懸崖呢個咁嘅感覺呢，一定會令我腳軟嘅。今日雖然係有啲陽光，但係我戴住呢個 Magic Mask 又唔覺得特別好熱好焗咁樣噶噃。依家等我調翻轉頭，然後再嘗試用部 GoPro 試下拍低眼罩裏邊嘅畫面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有片有真相啦，透過 GoPro 拍出嚟嘅畫面，大家都應該見到個畫面好清，圖傳嘅質素呢冇話經過一個鏡片而令到佢降低，連埋飛行數據裏邊啲數目字都冇話好似對唔到焦咁蒙咗嘅。嗱，依家睇翻電話嘅圖傳畫面，即刻就好似由一個 3D 立體嘅畫面轉翻做一個 2D 平面畫面咁嘅樣。依家我就沿住獅子山脊來回飛多一陣先，繼續轉翻 Magic Mask 嘅畫面俾大家睇下。仲有一樣我發覺嘅呢，就係之前手機過熱令到畫面變暗呢個現象，竟然冇喺依家出現喎。飛咗成25% 電都成10分鐘咁滯噶啦，個圖傳畫面一樣係咁光嘅。嗱，而家部 Mini 2個雲台已經轉咗用 FPV Mode 嘅，如果將部飛機操控到轉嚟轉去，真係好容易頭暈噶，真係要揸翻定少少先。好啦，而家飛翻去獅子頭嗰邊拍下片先。喂，但係撳唔到部電話喎，點樣拍片啊？遙控器右手邊咪有一粒實體嘅快門掣咯，我一向都習慣咗撳嗰粒實體掣噶啦。又係返航嘅時候啦，今次飛咁耐獅子山呢，真係冇覺得悶喎。用咗個飛機駕駛艙嘅視覺嚟飛，操控仲更加靈活咗添。咁嚟到降落嘅時候又點算呢？當然可以繼續戴住個眼罩嚟降落啦，但係比較安全嘅做法，我以前玩 DJI FPV 都會咁樣噶啦，就係除咗個眼罩，然後目視飛行嚟降落。好啦，如果大家對呢個眼罩有興趣嘅，可以喺下低說明欄嗰度揾翻條 link 嚟買呢，有優惠添嘅。好啦，咁今次 Magic Mask 眼罩測試到呢度啦。如果嚟緊我再揾到啲新嘢好用嘅話，再喺我嘅片度介紹俾大家睇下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希望大家都可以俾個 like 分享俾朋友，有咩下低留言講啦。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驚你噶，你驚我話你聽啊，我驚過你啊！你走嚟搶你啊！喂，你係咪廖家達？